Hello，大家好啊！家輝講錶啊，咁啊，自從 WFW 開咗之後咧，咁我喺度長住啦。咁啊，對錶嘅睇法有咩唔同咗咧？咁啊，第一樣嘢，咁啊，引進咗呢個羅馬錶啊。咁呢一隻黑華樹啊，咁啊，我哋俾個名黑華樹。咁但係我即係覺得咧，細心啲望佢個黑色面咧，我覺得好似夜晚好似落緊場雨咁，毛毛雨咁樣，好浪漫嘅都。咁啊，所以我就攞咗佢嚟自己佩戴啦。咁我之前因為咧都買隻白華樹啊嘛。咁但係如果你話啦，黑華樹同白華樹比個價錢真係爭咗10倍，呢個性價比。所以如果冇白華樹啊嘅朋友，又想物日有類似咁嘅 feel 咧，我覺得白華樹同埋呢隻黑華樹咧都可以用一個代替品啊！但係當然啦，佢嘅質素一定唔差嘅，瑞士製造。咁啊，中間一條烏鋼帶啦，有個蘇泊機芯。咁用緊呢個價錢可以買到呢隻質素嘅錶咧，我又覺得超值嘅。咁啊，所以啦，我喺度都推薦俾大家，真係可以嚟到 WFW 攞呢隻錶上下手。咁啊，感受下一隻有份量嘅瑞士錶個感覺。原來我哋而家做緊呢個價錢，真係你嚟到你覺得哇有個驚喜啊！咁最重要係咩咧？自己佩戴咗隻錶之後咧，開頭就係咁啦。有隻白華樹，咁啊買呢隻，咁啊兩隻原來望下翻到佢對比咧，係完全兩樣嘢嚟嘅。咁啊各有各個殼型唔同啦，係咪？咁啊中間呢個位置隻黑華樹又有一個烏鋼，咁我自己又冇呢個物料喎。咁啊今次買咗佢覺得咦係喎，諗下諗下又有啲唔同啦。咁啊最重要啦，都係講緊，如果自己我哋好多時都會嘅，自己開咗間公司咁大個鋪頭，啲錶買晒啊！但係正呢日咧就近期我自己鋪頭裏面都屬一隻比較滿意嘅，覺得佢嘅做工啦，咁啊佢呢塊面啊，我係好中意佢嘅。咁啊望到佢嘅時候，每個嘅角度唔同，咁啊有時又覺得好似嗱呢個位咁樣睇咧，佢啲樹紋咧好出嘅。咁有時咧雜質咗之後咧，就好似有啲細雨咁樣嘅感覺。所以呢隻錶咧，真係都幾有玩味嘅。咁啊，我都覺得可以值得推薦大家啦。咁當然啦，我哋一定係咩啊？買花要讚下花香啊嘛。咁啊，羅馬錶，咁啊而家手頭上啦，一隻都冇啊。咁啊，今次有呢個機會，咁啊自己攞咗去，擁有咗佢，咁啊覺得 OK。咁啊喺呢度分享俾大家，介紹起俾大家睇下隻錶咯。咁所以啦，如果啦，聽日有時間嘅朋友，真係落嚟 WFW 裏面攞隻羅馬錶上下手，睇下佢係咪即係我所講嘅咁值得擁有啦。好啦，咁啊講到呢度，唔再講啦，我都早啲休息，拜拜。